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阿欣。咁今集呢會帶大家去一個雪之國度，就係北海道啦。咁我就會同大家介紹我今次去到北海道有咩好玩，有咩好食。咁我哋即刻出發去機場 ，Let's go！ 咁今次我哋會坐香港航空飛到去北海道札幌嘅新千歲機場。估唔到原來而家香港航空都有返飛機餐咯喎！呢個咖喱魚蛋配炒麵呢，味道都唔錯啊！同埋原來連接佢哋機上面嘅 WiFi， 再掃描佢哋呢個 QR code 呢，就可以用手機唔使錢喺機上面睇佢哋嘅電影啦。終於見到雪啦，好興奮啊！咁我哋呢個北海道之旅第一站呢，就會先去呢個遊客一定要去嘅小樽啊！過完關出到嚟呢，大家就一路跟住頭頂 JR 線呢個水牌一路向前行，穿過國際線同國內線嘅呢條通道，再繼續跟住呢個水牌向前行，跟住就會見到新千歲空港站噶啦。咁大概每3至4個字呢，就會有一班車去札幌噶啦。咁我哋由機場去札幌再去小樽呢，係唔需要落車換乘嘅，大概1個鐘3個字就會到噶啦。咁我哋都係就咁拍 IC 卡入閘，再揀返自由席位嘅車廂坐。終於我哋嚟到小樽オタル啦，終於都踏上北海道呢個雪嘅國度啦，周圍都係雪同埋雪啊！睇下我哋幾開心，一見到路邊啲雪堆都要踩下。雖然啲雪係好靚好好玩啊，但係要喺雪地度拖住呢2個篋去行，真係好辛苦啊！我諗短短10分鐘嘅路程，我哋應該行咗有20分鐘。見到呢個路牌呢，就到我哋嘅酒店啦。咁佢喺正小樽嘅呢條一番街隔籬，我哋今次住呢間叫小樽格里茲頂級飯店，由小樽站行過去大概9分鐘左右，咁佢距離小樽運河都係行大概10分鐘就到噶啦。咁我最中意就係佢呢個大浴場啊，有室內外嘅浴池，仲有埋桑拿，我哋每日都去啊。咁帶大家參觀下我哋呢個房型先，我哋 book 呢個係一個雙床大型房，再加一張加床嘅，大概就280平方尺左右。我覺得喺日本酒店入面嚟講呢，都算幾寬敞噶啦，而且成間房都好乾淨企理。但要留意呢，佢係每3日先會執一次房嘅。咁而最值呢，就係朝早起身見到窗外面呢一個勁靚嘅風景啊！呢個海景加埋雪景真係冇得頂啊！好靚啊，勁靚！就算係落大雪嘅時候呢，都有另一番景致啊！整體喺呢間酒店嘅體驗好好啊，推薦大家嚟住。咁放低啲行李，我哋就即刻出發去食晚餐啦。因為小樽啲鋪頭呢，真係好早閂門啊，5、6點呢條街已經幾乎冇乜人噶啦。咁我哋最後呢，就求其揀咗一間睇落仲有開門同埋好多人喺入面嘅餐廳。就係呢間 Century Soup Curry 啦，原來喺 Google 睇返有成4.8分咁高分喎，同埋呢，佢開到呢差唔多9點零先閂門，所以如果大家嚟到小樽好晏呢，都可以食呢間餐廳。我哋酒店行過去呢，都係4分鐘到啫。一入到嚟就見到佢哋嘅風格真係充滿印度風情啊！牆上面勁多唔同種類嘅香料，一定勁正宗啊！餐牌上面有勁多唔同種類嘅印度菜，包括佢哋嘅北海道湯咖喱、印度烤雞、印度香飯，仲有佢哋嘅印度烤餅叫做狼啊！咁如果你單點佢呢啲咖喱呢，佢都會送烤餅或者飯。咁如果你樣樣都想試啲呢，亦都可以嗌佢哋呢個咖喱套餐。嘢飲方面，咁我哋嗌咗呢杯 Sapporo Biru 呢都幾好飲，仲有呢個隨餐附送嘅蘋果汁都唔錯。前菜嘅呢個印度香料烤雞呢，落咗勁多香料，好香啊！真係加埋佢烤到好有炭火香味啊！啲肉質呢，嫩得嚟又唔會好乾喎，真係出乎意料地好食啊！跟住呢個真係必點又抵食又好食嘅2款印度咖喱套餐，包括有沙律、勁大塊嘅印度烤餅、飯，
雞咖喱同埋蝦咖喱兩種唔同嘅咖喱，仲送一杯蘋果汁添，真係一次過可以試晒幾款菜啊！呢個成個手臂咁大塊嘅烤餅真係勁好食啊！佢外層勁酥脆，炭火香勁足，內裏又好鬆軟，加埋佢嗰陣好特別淡淡地嘅甜奶油香，就咁食唔點任何醬都已經好好食啦。如果再點埋佢哋呢個勁野味嘅印度咖喱，嗰個層次同口感真係冇得頂啊！而且佢全部咖喱都可以揀辣度，所以唔使擔心太辣會食唔到。跟住我哋嗌咗3碗嘅湯咖喱，有呢個豬肉湯咖喱，同埋呢個羊肉湯咖喱，入面勁多配菜，超級豐富啊！仲有勁多羊肉，份量好足啊！但係有少少可惜就係個羊肉有啲韌。跟住我哋仲有嗌呢個海鮮湯咖喱，同樣都好好食啊！入面有勁多海鮮，勁豐富啊，配菜好多，同埋佢個咖喱湯底係好濃郁啊，辣得嚟呢唔會辣到完全食唔到，用嚟送飯真係一流啊！咁有個湯咖喱，我哋轉咗跟呢個蒜蓉烤餅，同樣都整得好出色啊！個蒜蓉味係勁濃之餘呢，係整得好香脆啊！聽唔聽到呢一個脆卜卜嘅聲係幾咁酥脆啊？因為實在太好食啦，所以我哋第2晚又再 encore 咗呢一間咖喱。咁今次我哋嗌咗呢一個 lady set 呢，就可以自選2款咖喱。我哋揀咗呢個馬莎拉雞咖喱同芝士雞咖喱，兩款都好出色啊！我諗佢冇一個咖喱係唔好食嘅。咁個餐仲會有1嚿香料烤雞同埋1嚿薄餅嘅。咁湯咖喱方面，我哋今次3個都係嗌咗呢個雞髀湯咖喱啊，因為上次嚟到竟然賣晒啊，今次我哋終於如願以償啦。咁嗌咗呢個雞髀呢都幾好食嘅，不過有少少乾，驚艷程度真係不及呢一個芝士烤餅啊，入面真係落咗勁多芝士，係多到寫出嚟咁滯啊，同埋芝士味勁濃郁。點解佢所有呢啲烤餅都可以整得咁好食？所以好推薦大家一定要嚟小津線呢一間餐廳啊！哇！啲雪勁高啊，有我個人呢一半咁高咯，其實。哇！超級大雪啊！今日真係，睇下勁大雪，好凍啊！用住暖包先夠暖啊！呢個暖包幾好。佢哋兩個就係好似街童咁，係咁玩啲雪，經過都要。我逼你。咁我哋一邊影下相，一邊又玩下雪。我諗都行咗20零分鐘到呢，就終於由我哋酒店行到去今朝早我哋食早餐嘅地方，就係三角市場啦。咁本身嘅路程呢，其實由酒店行去小津站大概10分鐘左右。咁三角市場呢，就係正小津站嘅隔離，行一條樓梯上去就到噶啦。咁佢啲鋪頭呢，大概朝早8點鐘就會開門噶啦。咁佢主打呢，就係類似一個海鮮市場咁，用啲新鮮嘅海鮮啊，去整啲即食嘅魚生啊、當飯等等嘅。本身我哋係想去呢間龍波食堂度食，但實在太多人啦，所以我哋轉戰咗去隔離呢一間喺 Google 上都有4分，應該係叫做未廚嘅海鮮店度食。咁呢，佢係可以用 iPad 點餐，或者用手機掃 QR code 點餐都得嘅。咁唔知係咪因為嗰日係假期啊，所以好多嘢都賣晒啊。
咁我哋最後咧嗌咗呢一個定食先，咁呢個叫做真花魚定食啊，係北海道產嘅一種叫做一夜乾嘅魚。咁佢呢個定食會有一條魚啦、一碗飯同一個麵豉湯。咁佢呢隻魚嘅肉質咧好結實，同埋咧係冇乜骨嘅，食落去有幾嫩滑喎，所以我覺得呢個早餐嚟講都唔錯。跟住我哋嗌咗呢一個真花魚刺身呢，就係啱啱嗰個一夜乾嘅魚生版。咁我覺得呢個呢係更加好食，因為好大牙，好爽口，食落去勁有咬口，又有啲油脂咁樣。咁當飯方面，我哋嗌咗呢個有魚子、海膽、蟹肉同三文魚嘅全日空特製當飯，食材豐富得嚟又新鮮啊！仲有我哋嗌咗呢個勁多蟹肉同海膽嘅蟹肉生海膽飯，同樣都係食材勁豐富。而我覺得當飯一定要嗌有加海膽嘅，因為個海膽真係好新鮮、好鮮甜，超好食啊！咁最後我哋嗌咗呢一個活筆記貝刺身啊，好可惜呢個筆記貝應該係臭咗啦，我諗佢係真係好腥好腥，係腥到已經食唔到嘅味啊！但係海鮮檔嚟講真係幾好食，好值得一試。不過呢一個筆記貝真係扣咗唔少分啊！今集話咁快就完結啦，下集呢，我會繼續帶大家去小樽唔同嘅地方玩嘅，包括有小樽呢個好靚嘅雪山天狗山，仲有就係小樽唔同嘅美食。如果中意我呢條片嘅話呢，就喺下面幫我撳個 like 同埋留個言啦。如果想繼續留意我最新嘅動向呢，就喺下面訂閱我呢個 channel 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